條題目就俾咗幅圖啦，顯示住一個縱波嘅 displacement distance graph， 一個位移距離圖啦。跟住佢就問以下邊一個陳述係正確嘅。咁我哋一個一個嚟睇啦。咁 P is the centre of compression。咁因為我哋呢度咧其實係講緊一個 longitudinal wave 啊嘛。咁我哋咧可以根據呢個 displacement distance graph 嚟 plot 翻我哋嗰一刻嗰個 longitudinal wave 上面個粒子嘅模擬嘅情況。咁最理想嘅 plot 法咧，其實就係每一個 wave 咧就攞呢一個嘅一點啦，跟住差唔多去到頂端嘅一點，去到頂端嘅一點，同埋呢個嘅喺 equilibrium position 嘅一點啦。咁如果按照我哋咁樣嘅 plot 法嘅話，我哋可以有呢個9個 points 啦。我哋可以將9個 equilibrium position 畫喺我哋嘅呢幅當呢個 particle 啦。咁呢個狀態下咧，佢哋係嗰啲 particle 咧係 equally spaced 嘅。咁樣9粒啦，仲差一粒 ，sorry。咁我哋可以根據呢個嘅佢嘅 displacement 啦，去做翻一個 plotting 嘅。呢個第一粒我哋睇呢個啦，一個咧其實就仍然喺 equilibrium position 嘅，所以咧佢嘅 distance travel 咧係 displacement 咧係0嘅。跟住咧呢度咧係向，因為 taken positive as 向右啊嘛，向右係 taken positive 嘅，所以咧佢就喺 equilibrium position 向右少少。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啦，呢個就係 crest， 亦即係呢個嘅rarefaction 啦 ，rarefaction。咁呢個咧就係 displacement 最大嘅，跟住又翻去 displacement 細啲啊，跟住又翻去 equilibrium position 啦，跟住又去到呢一個嘅，因為呢度係負啊嘛，負嘅話咧就係向左嘅，向左，跟住呢個向左好多，向左少少，跟住又翻去 equilibrium position 啦。咁我哋大致咁樣睇嘅話咧，我哋就會發現，我哋 plot 翻呢個嘅呢度係 origin 啦，跟住呢一點咧就係 P， 跟住最後呢點咧就係 R 啦。Q 咧就係相當於係呢一點嘅。咁我哋睇 P is the centre of compression， 咁呢個陳述係咪正確嘅咧？咁 P 呢個陳述咧係正確嘅。P is the centre of compression， 因為咧佢係喺呢個 equilibrium position， 並且咧佢周圍嘅粒子咧都係向佢靠攏嘅，係嗰一刻。跟住咧第二個嗰個粒子咧 ，a particle with its equilibrium position at Q 咧 is at rest。咁 Q 咧係 at rest， 咁呢個陳述係咪正確嘅咧？咁 Q 咧呢個陳述咧係正確嘅，因為佢係 attain 咗一個 maximum displacement 啊嘛。咁 maximum displacement 代表住咩啊？代表住佢個粒子咧就要翻去係介乎於遠離佢嘅 equilibrium position 到翻去佢嘅 equilibrium position 嗰一刻啊嘛。咁嗰一刻咧佢就喺 momentary at rest 嘅，亦即係靜止不動嘅。第二個陳述咧係正確嘅。跟住到第三個啦 ，a particle with its equilibrium position at R is moving downward。咁 downward 呢個陳述咧就自然係錯誤嘅啦，因為咧佢係一個 longitudinal wave 啊嘛。橫波嘅特質係咩啊？橫波嘅特質就係粒子嘅震動方向咧係同佢嘅波嘅傳播方向咧係一致嘅，係同一條軸線上面嘅。譬如話個 wave 係向右傳播，咁粒子咧只可以左右移動啦，唔存在一個向上或者向下嘅移動啦。所以第三個自然係錯嘅。答案咧就係得1、2啫，所以答案咧就係 C for cat 啦，C for cat。